大家好，今日我呢要介紹一隻 G 拍嘅手錶俾大家。咁個型號啊就係 GP7000，咁個參考編號就係7030嘅，一個就90年代嘅產物啦。咁 G 拍其實當年亦都係非常之火嘅，咁當然啲價錢都唔平啊。但係而家反而20幾30年後啊，啲價錢就非常之抵玩嘅。一個就38mm 錶徑，黑色嘅錶面，個設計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亦都好特別。呢個就12點亮相阿拉伯數目字，咁其他用呢個有熒光跳字，不過熒光應該就冇咗㗎啦。咁個小秒針啊，就係3點位嘅，另外兩個計時圈分別係6同埋9啦。咁當然亦都係有日曆嘅，即係唔似地通啦冇日曆啊，佢都照顧得好好嘅。咁個日曆啊喺呢個4至5點位，亦都係好容易就已經睇到，一眼就睇到日曆，就唔似嗰啲有日曆睇嚟睇去都好似睇唔到啊，唔知點解，呢都係設計上嘅特色，設計上嘅美學啦。一個就不鏽鋼嘅錶圈，咁啊測速圈啊就做咗出邊嘅，不過你見啲字啊就呢啲本來應該就有啲黑色嘅，不過應該就甩晒色㗎啦，因為都成30年啦，不過都甩色都唔緊要，仲靚啊，因為好勻循啊，都完全係全部甩晒色，所以就好靚啊，完全係一個好似食咗嘅雕刻咁樣啦。啲針亦都做得比較粗啲嘅，睇落去就方便閲讀，亦都係相對呢隻錶。我都卡石塊隻運動錶嚟嘅，你見呢啲針啊，亦都係有熒光嘅，亦都係大個一個箭嘴咁樣啦，配翻啲刻度嘅，刻度12點亮阿拉伯數目字，一個類似方形嘅計時掣，係呢個就2點位同4點位嘅，不過佢其實唔係方形嘅，佢係一個就少少帶少少尖啊水滴嘅形嘅呢個計時掣。咁呢個框亦都係唔似嗰啲紋嘅，相對就4隻耳仔就做得比較長啲啦，因為跌得比較闊啲。我諗佢係襯翻個 base 數，因為你見 base 數個設計啊，呢個錶圈啦，亦都係比較粗啲嘅。咁呢個4隻耳仔啊，都長啲粗啲，亦都係襯翻條帶啊，因為條帶咁樣拍落去就完全係啱啱好啊。係啦，咁呢條帶亦都係做到係好好嘅，你見呢位好 fit 啦。因為呢條帶其實好鬼死難做，呢啲位好多都唔 fit 嘅。咁一個3格帶啊，咁就應該都似係拋光打磨嘅，係啦。側邊都係拋光打磨，呢個亦都係個殼都做得個厚度亦都啱啱好啊！頭先都講過啦，呢個錶耳就咁啦，好似跟啱殼直落嚟，所以相對比較粗啲嘅。咁就一個就呢個蝴蝶扣啦，咁樣拉開佢嘅。G 拍就有個字啊 GP 啦，咁亦都係清晰可見啦。物底設計啦，你見後面嗰啲參考編號啊，嗰啲全部都喺晒度嘅。咁後面有呢個6粒螺絲去固定佢啦。一直都係做得幾好嘅手錶嚟嘅，咁條帶都好直嘅。咁蝴蝶扣咁樣一個自動機芯啦，咁就38mm嘅上手都非常之夠啦。一睇到都似成39、40mm咁上下啦。我上手先啦，完全係恰到好處啊！我都覺得佢都相對大隻啊。不過真係要呢啲錶戴到咁樣先靚嘅，因為佢相對耳仔長啊，睇落比較大隻少少。呢個錶就有證書嘅，盒就唔知有冇啦，唔記得咗啦。你當我有證書啦，當係冇盒先。係啦，咁就15000蚊啦。狀態都靚嘅，因為G 拍好似咁靚狀態，話晒到計時錶都係15000蚊。你見啲錶套啊，講緊啲計時都要成1幾2萬蚊啦。不過就G 拍個品牌當然更加高檔啦，亦都設計上都係相對更加有特色嘅。中意朋友我想講靚啦，15000蚊嘅G 拍設計非常之唔錯，有品味啊，亦都有故事啦。記得訂閱頻道嘅喺下面留言支持啊！嚟緊有好多唔同嘅平價手錶嘅介紹俾大家，多謝各位。